尋晚發覺個車頭燈燒咗，燒咗麻煩啦！如果俾警察捉到咧，要罰款嘅。咁好彩咧，我屋企就揾到個spare 嘅，係個撈邊。通常咧都係個低燈燒嘅，因為高燈好少用噶嘛。燒都係燒低燈嘅啫。其實好簡單嘅，拆出嚟啫嘛。拆出嚟呢度好彩有個位，個高燈就比較麻煩啲，要拆嗰個 container。一轉就應該甩出嚟嘅，出得出嚟啦。出咗嚟，安翻入去，好似一轉得噶啦，好簡單。所以幾時咧買燈咧就買兩個，就預防咧一燒起上嚟即係可以自己換。